定咗公主下嫁嘅地方。我要佢嫁去江戶嘅德川本家。我希望我女兒篤姬可以做下任將軍大人嘅御台所夫人。江戶時代，將軍嘅正室夫人佢會稱為御台所，意思即係江戶第一夫人。第三個將軍嗰代開始，為咗突顯自己嘅地位同其他大名唔同，歷代將軍嘅正室每代都喺名門公卿所之中揀出嚟。其中只有薩摩島津家出身嘅茂基係例外。喺呢個慣例之下，篤姬嘅親事稱得上係破例。當時黑船來航事件所帶嚟嘅國家危機，亦係促成呢種政治婚姻嘅原因。篤姬喺不久嘅將來會被捲入一個巨大嘅政治漩渦之中。重新學揸筷子嘅方法，從今以後，公主所有嘢都要由基礎開始學起。請公主用筷子一粒一粒咁夾喺水入面嘅黃豆，放去另一個碗度。對筷子要再拎上啲，唔好揸到咁低。坐嗰陣要挺直條腰，手踭唔可以撐開。主公希望公主嫁入德川家，做御台所夫人。呢個係老中阿部伊勢守大人暗中向我提出嘅計劃，咁耐以嚟都係秘密進行，冇任何人知道。我真係完全冇諗過公主會做御台所夫人嘅。我就係為咗令計劃成功先請你嚟，知道你係最了解京都同江戶，最熟知呢度嘅規矩同慣例嘅人。因為黑船來航嘅事，江戶嘅政局好唔穩定，再加上嘉慶將軍大人又過咗身，加上大人又未有辭職，自然係越早決定婚事越好。主公嘅意思係呢一個計劃成唔成功係睇我嘅本事，俾我教公主嘅時間亦都唔多。講得冇錯，無論如何，絕對唔可以同公主或者其他人提呢件事。幾度夫人，幾度夫人，公主同夫人講嘢啊！咁你滿意未？處幾度失禮啦。夾嘢嗰陣唔可以整濕筷子尖咁多，筷子用嚟夾嘢嘅部分應該用半寸，最多只可以用1寸咁長。食指掂住食指，然後做成一個三角形嘅感覺。行禮嗰陣，請緊記額頭要盡量貼近地下。請試一次，背脊要挺直，絕對唔可以偷懶彎起條腰。喺金和全家嗰陣未學過？我嗰陣學就係學過，不過根本就唔中意琴藝。就算唔中意，將來都可能要表演琴藝俾其他人睇。請公主當係一種才藝，一定要學識。幾都獻醜啦。
呢個時候，西鄉佢哋夠啦，睇住我點做。哇！係賠禮嚟㗎。貼敵人嘅圖上去，佢哋會多啲動力。唔理係幾時開始打仗，我哋都唔會輸。哦，約翰萬次郎，係啊，佢細個遇難，漂流咗去美國生活咗10年。哦，做乜同我哋講呢個人啊？我見過佢幾次，聽咗好多嘢，所以你係咪想講我哋楊怡係錯㗎？唔係，楊怡都係一個保衛國土嘅方法。不過記唔記得小松老師都講過，主公都想同外國人好好咁相處，希望兩國嘅人平等咁來往。點樣相處啊？美國而家好明顯係威脅緊我哋日本喎。雖然呢個的確係事實，主公佢點可以講啲咁冇骨氣嘅嘢㗎？正在兄，你咧？家知道兄你又點諗啊？其實我都唔係幾中意啲外國人。你咪係咁？係啦，嗰個叫萬次郎嘅人同你講啲咩啊？傾咗好多嘢。舉個例啊，佢哋管理國家嘅人叫做總統，都係國民揀嘅，每4年就有一次選舉俾人投票。嗰度唔會分武士同平民，每個人都有平等權利。唔知咁，佢哋仲好重視女性。真係荒謬！我走先啊！正在兄，請你原諒佢嘅無禮啦。唔緊要。咁公主有冇見過嗰個人啊？嚇、嗰個叫約翰萬次郎嘅人啊？有，公主都覺得美國好有趣。咁又係，佢晒咁諗。心情好啲未啊？我都想答你，我冇事。但係諗翻起以前嘅事，始終都係有少少難過。原來係咁。講出嚟都覺得羞家啊！絕對冇咁嘅事。你好勇敢，講真心話，好少人可以放低自尊講真心話㗎。而我就係中意大人哋呢種性格。我諗到咩就講咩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唔會，我好開心啊！你想我寫啲咩字出嚟啊？就寫公主最中意嘅字詞啦。乾坤一擲，公主嘅書法帶俾人一種相當豪邁嘅感覺，但係最好再女性化啲，用平假名嚟寫，好似咁。仲未係時候，可以嘅話，我暫時唔想加重佢身上面嘅負擔。咁講，主公目前係唔係仲未打算同公主講關於家祥大人嘅事啊？
我都聽過唔少家祥大人嘅傳聞。我覺得佢唔似世人講嘅咁。家祥大人感覺上唔係個愚昧嘅人。我上一次見佢嘅時候，你同其他地方嘅藩主唔同。摩薩嘅人喺參勤交替嘅時候，沿途可以睇到每個地方嘅土地。大人講得冇錯。呢個實在係一個好大嘅優勢喎。只不過呢啲都唔係平常人會有嘅表現。唔好意思啊，主公，請容許我講得直接啲。咩事呢？會唔會係因為主公喺內心深處認為自己咁做對唔住公主，所以至會下意識覺得家祥大人唔係世間所講嘅咁愚昧呢？